喂，我有得舉好舉啦，係呀，個禮拜都有得舉㗎我哋，好係啊，好喂 share 啊，喂點先啊 Marco 先啊，添咗個 total 80萬嘅 prepay MF， 咁係媽咪嘅 referral 嚟嘅，係啦，最強媽咪。咁 SC 好似2.2萬有咩講？其實冇，因為太快啦，所有嘢都。係啊，媽咪就打電，因為媽咪就打電話嚟話，喂，我有個同事想了解下個guarantee 5厘，咁我話哦好啊，見啦，咁啊係咁啱撞 kick off 嗰一日就喺上面壽司郎樓下嗰個 M 記嗰度傾完，就話就攞都係話4月尾就冇㗎啦，咁然之後咧佢冇即係我要同佢講話大約7年其實可以攞翻個本金㗎啦，咁咧呢5年咧就呢5年嗰5厘咧就係extra， 因為感謝即係都係多謝你本身要連繳5年，但係你一次過俾晒咧，咁佢就會俾翻個guarantee 5厘嚟嘅咁樣，咁然之後佢就話哦，咁其實7年都唔係好耐啫，咁我就啱啦。本身佢就諗住係開20萬嘅啫，咁我就話哦咁其實你有冇多少少錢啊？咁你都唔介意個時間嘅時候，咁你覺得7年都完全唔係覺得長喎，哇！心諗幾正啦，平時都係覺得哇7年好耐啊，啲客咁樣噶嘛，咁我話7年你都唔覺得長咁，因為我哋都就嚟冇㗎啦，咁你有冇多餘嘅，即係真係有冇啲放喺度又冇擺落定期做嘅錢啊，咁一次過做埋佢啦，依家定期都冇5厘咁高。佢話咁我應該 total 可以做到40嘅咁樣，咁然之後就做即係 total 就幫大咗做40，我就話到時候我就可能同佢講話，你7年後真係都係唔需要攞呢嚿錢嘅時候，咪繼續滾落去咯，咁滾落去都好可觀其實成件事。咁然之後就直接佢屋企就喺座望隔離嗰棟嘢。就直接攞 cash 40萬就上咗13樓，俾完即日係 one time closing， 然之後我就翻咗嚟 kick off 啦。成件事就係2個鐘頭嘅事，係。即係真喺呢度加單數現金。係啊，數現金啊。有冇數錢機啊？係啊。係啊，然之後又袋咗即係推到一大袋咁樣，之後就 closing。所以唔知啊，太低件啦，幸福真係。呢隻 case 有冇嘢想問？係講咗80，唔係40。你講80。我講咗80咩？你講咗 total 80。哦 ，sorry， 40。因為嚟緊應該係 combine 咗嚟緊，仲係呢個就係佢個 friend 啦。其實咧，竟然大家冇嘅，竟然大家冇呢個問題。其實幸福唔係你，即係大家其實幸福你一定係我交講嘅啫。其實呢件一啲都唔係啦，即係嗰件事點樣令到你身邊啲 KOL 會諗起你，或者啲身邊啲姨媽姑姐生6號會識得講你個 script 好重要啊嘛。即係我做僆仔嘅時候，即係我好似Marco咁嘅年紀嘅時候，啲身邊啲比較成熟嘅人都係即係都係要 train 佢哋去唔好意思逐啲講句，要 train 啲師奶去幫手講啲嘢，令到人哋覺得吸引，你先至可以入到個 appointment 㗎嘛。即係好明顯係佢阿媽能夠講到一啲 key point 啦，先至簽得咁易咁快啦。咁係咯。其實如果我係大家，我好興趣究竟佢平時點樣同佢阿爸，即係同佢阿媽講，究竟佢係做乜？即係究竟佢做緊啲咩咯？究竟嗰啲咩嚟㗎咯？冇喎，我就得閒係咁問佢，仲有冇定期未拎出嚟？未老實同我講啊！即係我真係咁講，你啲定期到期未啊？我成日都 hold 住啲定期嘅。
我就成日都會同佢講話因為你每一個月每一 Q 都話係即係老實咁講，每一 Q 每個月都話係 last 㗎嘛，我唔理。咁我就次次都同佢講，喂，咁嗰啲定期完未啊？20萬都好啊，你整落個5厘度啦，勁過你啲定期啦。你啲定期又唔係成，我會同佢講，你啲定期又唔係成日有呢個數。係啦，咁然之後佢自己做咗之後又覺得係，咁佢又覺得真係起碼佢即係驚到我哋呢幾嚟緊呢，起碼4年半都仲係 around 5厘左右啦。咁所以佢就覺得好吸引，但我每日都潛移默化，佢就係話：你啲定期有冇定期到期？有冇定期到期咁樣？咁我每一日都會問佢一次嘅，我每一日都會問佢一次，因為佢有好多因為我媽有8間銀行，8間銀行都有定期喺裏邊嘅。哇！原來你真係富二代。之後我又問佢，係咁問佢，所以可能講通咗佢一個點係首先係講通咗佢做咗先，然之後到佢再 refer 佢嘅朋友俾我都係好評嘅時候，咁佢就會慢慢繼續去同其他身邊嘅朋友去講咯。我覺得呢件事，咁同埋急切性咯，我覺得係每次都同佢講話冇㗎啦，但係佢成日都有 judge 翻我話，又話冇嘅，冇啊，咁市道唔好，公司咪延長咯，咁公司都想要錢嘅啫。係咪先咁啊？就每一次都話冇㗎啦，4月冇㗎啦，5月冇㗎啦，6月冇㗎啦，就係咁。係啊，咁我都唔信。好，MF。喂阿 Freda 你點樣 set MF 㗎？你有啲咩？如果我去我亂嗌名嘅就係我同埋唔好望到人。我諗突然間頭先諗起邊個我見過。你譬如如果即係一個唔係好熟嘅人咁樣講開啲 saving plan 咧，你得幾句嘅啫，唔係開個彈出嚟見個 L1 啦。你點樣講 MF 㗎？咁我咪同佢通常講第6年就 guarantee 可以攞翻即係你個 total 安心嘅6%我起碼咁樣，同埋 multi currency 咯。咁啲人嘅反應係咩咧？有2種嘅，有啲就話哇要6年啊，即係佢哋會覺得耐嘅。咁問幾時 break even 嘅多數都，咁我哋話7年啊咁樣，就話即係咁佢有啲都會聽嘅。哦，咁不如你再講多啲啦咁樣，但係有另一類就話覺得慢咯。哦，跟住之後咧，咁你點答咧？咁通常都會叫佢再或者飲杯咖啡，再同你慢慢去 break down 嚟睇一睇啦咁咯。嗯。好啊。表姐咧？我就會，我啱啱呢個禮拜同嗰個人傾就係，我會用 MF 嚟同佢做醫療融資咯。哦，嘅。係啊，咁傾緊嗰個錢究竟你嚟緊可能可以用 MF 嚟幫你去交你嘅醫療保費咯，因為我呢個朋友係都47歲㗎嘛，咁變咗即係如果你坐入嚟，OK，係啊，我大概想知你 open script。即係講就係醫療融資。係啦，醫療融資咯，我啱啱見到。嗰啲咧？周中咁樣我話長派長派。即係行埋去，喂點啊？有冇收租啊？唔係，因為身邊啲朋友差唔多呢個年紀想買樓喎，咁跟住又講緊話 for investment 嘅話，即係啲樓價跌喎，咁你咪放到呢啲咁樣嘅價仲好啦，咁你當佢即係大家長期收租咁樣。OK。好。收租。哦，咁啊，喂，抽埋先啦，唔該。好。講先。Eden 咧？我平時都係醫療融資嘅，不過啱啱
星期一簽嗰隻咧，就係、因為佢有一份宏利嘅單，咁就要供17年，但係供咗15年，佢對個 agent 唔滿意，咁所以就退保。 agent 唔咩話？佢對個 agent 唔滿意，所以退保。但係佢掙扎嘅期間咧，佢就話供多2年咧，有多17,000蚊，佢供千零蚊嘅啫。跟住佢個 value 係有20幾萬。咁跟住我計過，我哋 guarantee 預繳嗰個都俾到27,000蚊8佢。哦。咁我話你呢度唔使供，就已經有多27,000、28,000喎，同埋你退保，你啲錢攞嚟做乜㗎？佢話咪擺喺度咯。我話擺喺度，因為我熟佢嘅，我話擺喺度其實你會使晒㗎喎，呢啲錢咬你㗎喎。咁跟住佢就話，佢就係啊，我真係會俾錢咬㗎咁。我話咁唔使諗啦，呢度又多過佢7年 break even。跟住初佢都有講，因為佢48歲，我話退休可以用錢，跟住退休下我50歲想退休喎，我冇問題啊，你50歲想退休，咁即係你有足夠嘅錢退休咯。如果唔係，你唔會諗50歲退休啦，呢個第一。第二就係、你退休嘅話，我唔相信你50歲退休乜都唔做咯，可能你會做你想做嘅嘢啦。咁另外就係、就算你退休，你都仲有 MPF 可以使，所以我話就算你退休，你都有分短期、中期、長期嘅錢咯。所以我話呢啲錢會咬你，你就鎖起佢啦。如果唔係咬完之後你就乜都冇。咁跟住佢就 OK 啦咁。喂，好嚟都係嗰句啊，雖然好似每次都要講，但係都係嗰句，講所有嘅俾嘅所有嘅 feedback 都係希望大家見客嘅時候，知道其他人聽到之後有咩反應。我再講一次，俾 feedback 你係想你見客嘅時候，你即係個客唔俾 feedback 你嘅，個客亦都唔識俾 feedback 你，佢只係講到實件事好唔好嘅啫。咁我做好唔好，所以佢就會俾面嘅，即係或者我有啲當然有啲人覺得好，所以先至會有。有啲人就未必在乎啊，係咪？好啦，講多個先，我想問Alvin，頭先阿 Freda 嗰個6年 guarantee 6厘 multi-currency， 我當即係有個 friend 咁佢就喂係啦，你聽完有咩感覺啊？冇乜吸引力咯。因為咩啊？因為你聽我6厘 multi-currency 又唔知嘅 application 未必會啱翻到。6年 sorry，啱啱6年俾6厘，跟住之後咩啊 multi-currency 未必好適合到。thank you，個 scenario。你會點講咧？我講 passive income。講嚟聽下。你如果想做 asset growth，你而家嘅工作係唔係足以令到你喺 asset growth 度咧？你點樣可以有一定嘅方式令到自己個時間會高嘅咧？你而家嘅投資或者你做緊啲咩嘢，會令到你未來10年你可以輕鬆咗咧？呢個通常都係呢個開頭方式，或者講開得呢樣。好。嗱冇一個，我覺得冇一個完美嘅絕對嘅答案啊。但係我即係就多謝大家肯講出嚟，我就可以俾到少少 feedback 啦。啱嘅，其實咧，我某程度上覺得咧，multi-currency 唔係香港人嘅 selling point 嚟嘅，唔係對香港人嘅 selling point 嚟嘅，因為香港本身貨幣係自由兌換嘅。其實第一個問題就係我點解要喺個 plan 度 multi-currency 啊？我本身其實我擺喺銀行我都係隨時可以轉貨幣㗎啦，甚至即刻換出去都好簡單。呢個係對我嚟講係對國內客嘅一個甚至咁講，其實國內客佢都有啲都好成，如果佢攞千萬出到嚟啊，嚟到香港都係亂轉㗎啦。咁點解 multi-currency 咁重要咧？好啦，6厘咧 thereafter 啦，我嘗試但我聽啦，即係可能你話你中間仲有講多2個字，但係我淨係聽到呢3樣嘢啦。anyway，其實
某程度上真係唔吸引嘅。嗱，可能作為大家作為 consultant 咧，喺你自己講嘅時候，你覺得呢樣嘢吸引，所以你就會噏咗出嚟啦，係咪先？如果唔係，你唔會咁講啦。但係現實上呢件事唔係 selling point 嚟㗎嘛，對香港客。呢件事第一要好小心啦，呢件事唔係 guarantee 啦。係啊，呢個 expected return 係6厘啦。咁你咁嘅情況之下咧，就嚟啦，咁就有啲古怪嘅。好啦，其實頭先大家譬如可能阿 Alvin 啊，甚至係阿表姐啊 Eden 啊，可能佢哋會講話，喂我講 passive income，其實某程度上某一啲客可能講句就係、喂而家銀行真係低息，而家一般我哋做緊啲咩咧？就係100萬，我當你啲我當100萬啦，頭4年幾就 guarantee 5厘，第6年開始就每年派紅利派咗一世。再講一次，如果100萬，咁你咪照計咯。如果100萬就係投4年半至5年啦，你當5年一齊投啦，就 guarantee 5厘，之後就一路派6厘，派咗一世。咁咧喺個説法上咧，佢就唔會覺得，咦，好耐先至發生啦，個6厘要6年之後先至唔知會發生啦。第二日亦都大家都明白嗰個6厘唔係 guarantee 㗎啦，但係個5厘係 guarantee 㗎啦 ，in some sense 咁樣。即係喺某一個資金之下，係啦，某對，咁佢就會話：，咁你咪假設你上一年收12萬，甚至一年講緊收50萬，你咪照計個本咯。我就一年收50萬，咁你咪計下究竟咁即係個本金要幾多？本金要幾多？1000萬，100萬就收100萬嘅6厘啦，100萬嘅6厘就6萬啦。咁1000萬嘅6厘就60萬啦。咁大概出800萬。嗱，我覺得咧，大家咧，你最好袋住一個你自己會講嘅數字。咩意思咧？就係、嗱，有啲客，如果你身邊嘅主力客戶係大概有100-200萬喺度嘅，你覺得係呢一種客㗎啦。咁你咪即係如果比較成熟嘅人，咁你話我大概咁定咯，你咪當200萬每年你咪收個即係投 guarantee 5厘，咁 thereafter 第6年開始咪每年收12萬咯，咪最基本每年都第6年開始派咗一世㗎啦。咁你今年幾多歲咧？今年43歲，咁49歲50歲前啦，就一世都派6厘俾你㗎啦，你一年都有12萬袋㗎啦，梗在㗎啦，未計你其他嘢。嗱，咁個好處可能就會跟住之後，通常啲客會問咩啊？新年，如果咁同你講完，你嗰堆咁嘅40零歲、50零歲嘅客會問咩咧？Thank you。最常問就係我咁多錢即係點啊？以後都即係幾時先攞得翻㗎？定係永遠都攞唔翻㗎？定係點樣㗎？咁就埋台傾啦。我覺得最重要係好似阿 Marco 所言，又或者令到佢做緊啲咩，就係佢使身邊嘅人腦記住呢件事一世。就係、但係呢兩個 factor 真係發生咗咩事咧？呢個5厘，呢個5厘同呢個6厘咧，確實發生緊一樣嘢，就係即係呢個5厘啊，同呢個6厘係而家呢一刻 guarantee。而家呢一刻個目標得 return 有嘅啫嘛。琴日講咗咩啊？7月1號開始呢嚿數就應該冇啦。琴日開會講咗啦。都係難用㗎。我哋係6-7㗎嘛，做咗6我哋都有保守。唔知啊，真係唔知啊。因為你個 project overall return 拉低咗，究竟其實呢個係 core design 嚟㗎嘛？究竟你幾多年之後先至 overflow 有咁多？你投第6年開始開攞到幾多？因為你唔係有啲 plan 如果係好後先至發生，你譬如你攞個 Manulife 為例啦，咁你去計你如果攞錢嘅話，你 overall return 個 Manulife 係高啲嘅。但係如果你攞 cash flow 嘅話 ，FW 個數贏啲嘅，就攞到6厘嘅。咁所以 overall return 同你攞 cash flow 嘅數唔同，因為佢又好睇佢邊個 account 攞出嚟，所以唔一定係得。咁我梗係希望佢得，但係 this point 你要 sell 嘅時候咧，就係要咁講，呢兩粒數都唔係，即係都係呢一刻，呢一個就肯定好大機會要 revamp 啦，可能一定 revamp 啦，搞緊啦。咁呢粒數我都唔知啊，
中國嘢都仲未出，係咪仲要啊？未出啦，未出啦。我我問下先，見到今日幾號啊？年30啦已經哦，今日30，咁未出正常嘅。但係年金嗰度咁啊，再睇下啦。因為呢個都係嗰句啊，呢個唔係香港 office 決定，呢個 group office 嘅決定嚟嘅。香港 office 都佢哋唔會唔知啦，不過香港 office 都係聽 group office 嘅啫。出啦，未出啦，我驚添唔理嗰個係 Alright，咁所以阿 Marco 嗰樣嘢，除咗你話喂公司都想揾錢之外，多個答案咯，大家都估唔到嘅，大佬即係正常情況，如果唔係 Donald Trump 上嚟跳過9個關稅 policy， 跟住之後開始各個國家貿易減息啊，減息之後其實應該跌㗎啦，咁大家點估到 Donald Trump 呢件事啫？係咪先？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大家唔知係點，咁咪行多個月先咯，行多2個月先咯。咁所以你有朋友嚟好嚟啦，即係唔好講嚟講去，句句都係話公司想揾錢，公司想揾錢。咁你公司幾缺錢喎？就可能又調翻轉啦，個客有可能覺得會唔舒服嘅。咁啊講下政治，講下少少無聊嘢，又可能又帶出下其他嘢嘅。係啊，英國都開始減息㗎啦。係啊 ，OK，alright。嗱咁所以呢個係其中一個Freda 可以留意下。拉長個説法嚟講，就唔係同埋咧兩樣嘢嘅。第一，拉長説法嚟講啦；第二，俾佢感受到攞緊幾多錢。因為有陣時有啲人咧，包括我咧，對 percentage 可能冇乜感覺嘅，但係每年派10幾萬俾你係有感覺嘅，由你49歲開始。係啊，咁你50歲前每年收10幾萬，收咗一世嗰件事唔好咩？咁如果你300萬，你就叫18萬㗎咯，咁你就咁你擺喺銀行都冇呢個 level 啦，我媽講話真係。呢個可能係其中一個説法。咁但係如果唔係嘅，就通常我哋話我哋有個説法就係我對入我嗰陣時做 warm mail 或者 before 比較多嘅時候咧，我就 typical 就自己直講啦，我就你預2 mil 啦，第6年開始每年18萬派咗一世啦，中間呢幾年 guarantee 唔理。咁你就咁如果佢自己會代入㗎嘛，我有冇呢個錢？喂，咁少啲做細啲做咗咪得？做細啲得唔得㗎？或者做大啲得唔得㗎？咁你已經知咩料啦。但係個問題你就可以 take 到啲咩咧？我上個禮拜講你個 quarter plan 一隻客，咁你會計咯喎。如果一隻客平均咁樣200萬，即係大概年繳就係40萬。40萬即係我每張單40萬4、32，即係每張單12萬先。咁我只要一季裏面幫中一隻，我都一定過8萬8，我全年都一定 MDRT 以上。咁你咪 standard 套餐，其實你自己都套餐緊你自己嗰個。當然你其他位即係可能即係咩？我見到個啱啱 flash back 嘅，咁你同佢講呢個你自己都嘥電啦，係咪先？咁你就唔好講啦。但係調翻轉你其實點解有陣時人哋第一句問你呢排做啲咩多？係啊，呢排啲人揾高息啊，有啲咁嘅 product 咯。我都會都 OK 喎，了解下。講完㗎啦件事。Alright，好，第二樣嘢收租。喂，講多少少多時點樣收租法啊？好啊，我哋聽你講收租你。我會同佢講其實本身係以前將 P 法同樓去比嘅，咁但係因為之前冇得做 P 法，咁就套咗落個 LF 嘅。咁我就同佢講翻話即係香港收租你擺個本要大，咁然之後同埋即係如果你供嘅話，又要有本有息啊咁樣啦。呢個真係你同客講㗎？係，因為我哋傾緊啲，即係佢買樓嗰啲嘢，咁我又將兩啲直接拍埋比較。邊個講 MF 會講收租㗎？包括點講㗎？我同年金同收租差唔多。年金同OK，咪話你依家你唔係自住，如果你真係諗住買樓投資嘅話，咁你不如聽下我呢個啦。咁我本金一路升，然之後你想幾時個客入嚟住？第6年入嚟住又得，第7年入嚟住又得，第8年入嚟住又得，你想佢幾時收租幾時收租咯。我又唔使煩啲客嘅水電煤，又唔驚佢打爛你屋企度煤，係咪先？你自己想收幾多就收幾多啦，係咪先？即係我係咁講。收到。佢想買邊度啊？咩 budget 啊？又係 C 咩啊？又係嗰時又有白石角又有
咩 budget 啊？幾都有個 range。試過嗯。哦，你意思係個 budget 啊？嗯。一個應該係講緊8萬內，一個就係300萬左右。首期啊？首哦。係咯，嗰套幾多啊？啫？send 咗佢。初頭你意思係冧心成個冧心。成個冧心，我就佢同我講下首期個預算係咁，跟住我就攞呢個嚟講咗。好啊。OK，好啊，知道。哦，OK，好啊。你而家新租嘅層樓幾錢啊？650萬樓價。650萬樓價，我哋睇下先啊。現價定買價嚟㗎？現當時價。現價，哦好啊。你之前嗰嘅街價，嘅買入去個價錢大概幾錢啊？之前租嗰間900幾。 900萬，佢收你幾錢租啊21000。 21000。好嚟，生活小智慧啊！21000乘10嘢幾多啊？25萬啦，是但啦。好啦，有啲咩成本啊？燈油火蠟唔係佢俾嘅，佢收租嘅，佢燈油火蠟係租差餉地租管理費先，管理費。係咯。嗰度幾多尺啊400。 400尺。管理費好似3000幾，我之前拆咗一封上睇。哦，3500。OK，跟住仲有咧，差餉地租幾錢啊？有冇人大概咩位置？啟德？有冇人識得啟德嘅地租差餉幾錢㗎？大約。通常九龍區差餉地租幾錢㗎？喂，search下。好嚟，仲有啲咩？OK， 3500蚊減OK， 3000。聽唔到？維修保養就好啊，轉租客 OK， 跟住之後就 letting agent，差餉。跟住之後就仲有啲咩啊？仲有維修保養。保險唔多啦，算。 5%。5% of 嗰個市值。5% 市值9545，即係咦？5% 市值即係5%市值5幾多萬？5% of 咩？好嚟，唔搞複雜嘢啦，咁嚟啦，睇真陣先。OK， 供一層900萬嘅樓，而家每個月俾幾錢啊？供一層900萬嘅樓，我當首期俾10零20%，即係俾8成，即係8成按揭啦，972啦，即係720萬啦，720萬嘅按揭幾錢啊？幫我入下 calculate mortgage Hong Kong mortgage 嘅 calculator。我唔識睇嗰啲差餉累進稅。哦。咩首55萬，跟住另外25萬。好。32000一個月啦，係咪？大概啦，好嚟掂32000嚟咯喎，好第一我哋先睇下先啊，好即係話1間900尺嘅樓，我首期咧就先俾就1.8 mil。好啦，跟住之後咧個 monthly 個 cash flow 係點咧 ？In 其實啦 out 啦，係啦，咁入咧 in 就係25萬啊 ，out 就係咩咧？包括係按揭嗰度就32000一個月啦，咁
嗰個就36萬啦，大約啦，好冇？係啊，呢個 mortgage 啦，跟住仲有啲咩啊？管理費3500蚊一個月，一年sorry 即係7、6、7、7、5萬幾啊？係嘛？一年36000就3500乘12咯，5萬幾咯，42000，好，咁跟住之後就係嗰啲唔計啦，算啦。喂，九龍區嘅差餉地租幾錢啊？唔識睇。你當2000零啦2000零一個月，一個位，好冇？唔得喎，唔得喎，唔得喎，唔少嘅啫咩？唔少好似。係咯，有折㗎嘛有時。冇識睇。佢冇折啦，而家政府試下我行你細路講喂俾佢折你啊！你收少啲啊！好，嚟。缺錢啊！喂，好啦，咁扣完嗰咩，剩翻嗰扣完嗰咩，即係冇零頭啦，即係20萬一年啦，20萬一個月，然之後仲要管理費入嘢啦，跟住之後就 maintenance 嗰啲唔計啦 letting agent 唔計啦，咁所以屌我想計嘅，我想計個回報率幾多？嗱呢個唔係首先第一樣嘢，你買層樓即係收租一定係買層樓翻嚟，如果咁樣計出嚟，先計呢級數先得。sorry， 嗰個回報率幾多啊？25000蚊，25萬一年除25萬除900萬幾多？25萬除900萬。0.27。好，我就先咁計先，好冇？未計成本。個概念係咁嘅，就係先講就係，我就當你租2萬零蚊啦。你其實唔使，你可以某程度上嚇，你可以唔使當。某程度上可以同人講樓，你唔使話馬鞍山有個租金回報率幾多，啟德嘅租金回報率幾多，港島租金回報率唔使咁複雜嘅。我哋大概噏咗，喂，其實咧租金回報率我哋當啟德樓咯，我哋個客係咁樣噏啫嘛。有客係咁嘅，就我900萬買層樓翻嚟，咁跟住之後咧就大概租2萬零蚊咯，都未計嘢咁咪，都未計管理費嗰啲咁嘅死人嘢啊！一年大概幾錢啊？一年大概咪2厘咯。咁計埋管理費得個20萬除900萬即係幾多啊？20萬除900萬，2.2啦。咁你係啦，2.2啦，計埋差餉地租即係大概2厘唔夠啦。嗱，知我講咩㗎嘛？即係2厘7扣管理費就2厘2，唔扣埋咁嘅差餉地租，2厘操盡俾你啦。好啦，咁我想問啦，而家市值幾多啊600幾。幾多？700幾嘛？應該係啦。佢先去過600。而家跌到600幾。哦，跌到600幾啦。未計呢2年冇咗200幾萬啦，係咪？當然仲要負 cash flow 㗎啦。之前係講緊如果供緊樓，係供緊落個氹度啦。但係咁我當而家個低位啦，我唔知你點睇啦。咁但係你預個租金回報率大概都係呢啲碼數啦，2厘幾2厘幾。係啦，咁你就要諗一個問題啦，就係究竟買樓收租，第一原來可以跌咁多嘅。第二都未計其他垃圾成本，大概2厘幾，咁仲要付 cash flow， 咁你嗰個如果你真係一個投資嘅 property 或者諗住收租嘅，會唔會有啲可以簡單啲？但我覺得件事大家要有個概念係啲乜嘢咧，就係、如果你真係要講同樓比較收租，講啲嘢可以簡單啲嘅，就係、第一，大概其實而家收租都係。舉個例子啦，我哋個客咁900萬買翻嚟，收緊嗰2萬零蚊租，一年大概2厘幾扣7除8扣完之後都唔知夠唔夠2厘，分鐘都唔夠添，係咪？因為中間你仲要俾咩嗰啲咁嘅租樓 agent 啊，跟住之後換嘅時候又翻層油啊，呢路咁到最尾可能得呢8厘9，呢8厘9個問題就嚟啦，咁都唔知你做嚟做乜，仲要未計呢2年無啦啦輸咗200幾萬，有排都搞唔翻上嚟。喂，咁如果你真係收租，喂，其實有啲嘢簡單啲喎。甚至其實你個客個 budget 係咁闊咧，咁你聽唔到？我2個人嚟嘅，因為咁冇啲，因為如果佢咁闊咧，就不如唔好諗啦。你100幾萬收首期，跟住之後100幾萬買個 plan 就算啦，喺度收個租，咁猜翻勻一個收6厘，一個收2厘，猜翻勻咪4厘咯，咁咪進可攻退可守啊嘛，又係一個説法。所以兩位咧。都係嘅，講 sales idea 咧，麻煩兩位可以咧
有啲數字俾人感受下。如果唔係咧，你就好難。即係頭先，因為頭先阿哥哋嗰句你諗下，如果你今日有呢樣，跟住之後咧，我見到佢啲輪住上嚟了啦，跟住之後就得拉住啲線下，其實聽唔到入腦啊，真係聽唔到入腦。我明嘅，我知你想講乜嘅，跟住我得㗎啦，我知嘅先。但係個問題，如果我一講數字喎，其實如果嗰度有5厘、5、6厘派咗個細，咁收租唔使管，唔使理，唔使煩租客，跟住之後中間又唔使你升機獎，唔使煩喎，唔使驗樓收樓，跟住之後個鎖又壞咗又揾你，跟住之後個水龍壞咗又 Q 揾你，跟住之後個 letting agent 又揾你，咁你搞咁多嘢，到最尾算罷啦，先咗個2厘幾。OK， 咁所以呢個可以係要諗下嘅咁樣。所以咧 sell MF 咧。有啲人話點解 sell 唔到？我諗嗰件事可能有啲嘢就係你 open script 咧都已經自己俾人殺咗一批，係啦。第二咧就係個開場白唔夠 filter 唔到啲客，或者佢好快佢嗰2句人哋覺得你唔夠標題，到最尾就係都係咯，即唔 sexy 嗰件事。好，第三，我覺得我好多年冇講 Eden 頭先講嗰樣嘢，好多年。佢 recall 咗我嗰個咩咧？就係、聽唔到。退休係要短中長嘅，退休係短中長。點解退休要短中長啊？再問多個問題，點解退休要短中長資金翻嚟啊？我幫你一個40-50歲嘅 friend 啊，佢第一個諗法定係我50歲退休，60歲退休，咁我梗係。咁我梗係計下60歲嘅時候有咩 cash 翻，有咩錢翻晒嚟啦。咁點解我唔係即呢個係突破咗人個正常人嘅理財思維㗎嘛？60歲退休咪就60歲以後都現金翻咯。點解退休 ？Karen， 俾 point 嚟先。點解退休？首先第一樣，佢退休去一開始係唔係先，我唔好意思，補到先。咩叫短中長？即係意思就係我60歲退休，我60至65歲有筆錢，65歲至75歲有筆錢，即係有唔同時間啊，嗰錢唔同時間 mature 呢個叫短中長線 mature 嘅時間啦，係咪？咁所以退休點解要短中長啊？好嚟。OK， 咁退休就冇咗正常嘅 income 啦，咁佢要每個月要有收入，咁呢一個可能就要一個短期嘅 investment， 可能即係有一啲嘅每個月可以攞嘅收入，但係人嘅叫做 cycle， 佢個年歲可能即係因為嘅平均年壽命啦長啊嘛，你唔知道幾時，咁啊所以咧個長係愛嚟慢慢搣咯。咦？你個説話咁有問題嘅？睇下先，我有冇錯？你話短期收入，你嗰個係長期嚟嘅喎。你頭先個説法，我聽到講咩我明白我意。你話我嘅退休咧就冇咗工作收入啦。咁我工作收入之後咧，咁所以咧你短期就要有個收入咧去嗰個説話你要執行。有啲壞。好，再嚟 Alice。我琴日原來認識咗你多一樣嘢，就係我要俾多啲機會你講嘢。短咧就你即時要用嘅嗰嚿錢啦，咁而中長嗰啲咧就係你而家未用到，可以俾佢慢慢滾存到你要用佢嘅時候會大嚿啲咯。咁我中間真係要用錢咪仆街？中間要用錢。即係我突然間我點知即係退休嘅嘢？突然間我65歲，中嗰嚿出嚟。我又好咩啊？攞中嗰嚿出嚟用咯。咁嗰個中嗰個未 ready 咧？我會俾佢，我肥咧？一定會幫佢計到有靈活性嘅。你知㗎啦，係咪先？人嘅嘢唔係話突然間有病啊，跟住之後又唔知點樣另一半要錢使啊，跟住之後唔知點解阿哥家姐2啦3老婆又要啲錢使下咁點算啊？所以我做嘢我唔會擲實晒啲錢，我一定會俾翻一嚿錢佢係喐得，等佢可以咩啊？所以要買咩要買 CI。其實我想講呢樣嘢嘅，係啦。第二樣嘢唔係，其實呢個第一個答案，仲有第二個答案 Nadia 咧。點咁我中間喂，好啊，你話中啊嘛，甚至有個長啦。
咁頭先我講而家姨媽姑姐三姑六婆個仔突然間要錢咁點啊？所以咪要 lock 住咯。點講啊？就唔好俾佢用。俾佢借啊！俾佢借。千祈唔好借錢俾人。係咯，唔俾佢借咯。其實大家講完之後喺度笑啦，其實呢個真係個答案喺我度嘅。其實好多時候，其實咧退休咧，或者有筆錢喺頭先邊個講㗎？退休錢喺身度就身痕。係啊，即係有啲人唔係真係身痕，係佢從來喺身度冇咁多個現金嘅。因為強積金啊、退休金啊、乜鬼都好啦，我根本就冇咁多現金過，我從來現金都係100萬樓下嘅。咁我100萬樓下突然之間有啲現金翻，咁有啲人好好人㗎嘛，即係我媽早排無啦啦借咗20萬俾人，佢年尾突然間問我，因為佢啲錢喺我度，佢話：喂阿基，我想攞20萬。你做咩攞20萬？喂，攞30萬，我攞30萬，我話你做咩突然間攞30萬？新年啊嘛，新年你攞30萬，我派利是都派20萬啫，你派多2萬都算神蹟啦！呢個年你呢個年紀，邊個過嚟問我攞20萬利是啊？你話俾我聽，冇理由你有30萬要使嘅年尾，我仲要俾雙糧你嘅喎，冇理由你有30萬要使嘅無啦啦，咩嚟㗎？咁即係因為如果佢真係要有啲咁嘅錢使，通常都我 set 咗算㗎，冇理由你要喺你啲積蓄度攞30萬嘅，係啦。跟住就係、都講得嘅，我舅父問佢借咗20萬，係啦，就唔知乜喺印尼。誒都講埋佢舅父係借盡天下錢㗎啦，係啦，我嗰個舅父借盡天下錢㗎，借到已經借到咩啊？我問舅父係咪真係阿媽個細佬？個哥，因為哥個細佬都係啦，哥同細佬係或者細佬借盡天下錢㗎，跟住之後全個家族都同佢斷絕晒關係，家族係講緊近親同遠房都斷晒關係㗎，係啦，已經借到冇得再借啦。跟住我媽話覺得佢一個人喺人哋好慘，跟住就要再借20萬俾佢，跟住佢已經借咗啦，即係冇咗啦，係如果唔還㗎，唔係都講到明唔使冇得還㗎啦，咁就覺得佢好慘，哇！我喺你身上都覺到都要個錢啊，真係咁真係好唔掂。anyway 係啦，嗱想講咩咧？呢啲嘢唔係新，即係呢啲嘢係即係因為嗰啲家姐姨媽嗰啲舅父嗰啲好吃硬心腸嘅啊嘛。咁我媽就唔知點解心軟，跟住之後就好啦，我過俾你啦咁樣，跟住過完之後先斬口罩啦。咁冇啦，咁我唯有尊重佢決定啦，可以做啲咩啫咁樣。跟住之後就大家得㗎啦，得㗎啦，你嗰度派息派到20萬出嚟，我俾你啦。邊度有嘢又派20萬？係啊，跟住咁所以唔係，我覺得大家知咧，就係去到某個時間咧，其實佢哋有陣時有啲錢唔知使咗去邊嘅。呢啲錢咧，可能有2個層面。第一，耳仔軟喺銀行，唔知買啲乜，嗰啲叫做咩啊？咩迷債啊？咩 lock up 到你唔知100歲先攞得俾個仔嗰啲啊？你擺20萬買落俾個仔喎，你唔好教啦！20萬仲100年之後先俾個仔，你唔好教啦！我使鬼你俾我咩？即係真係會發生㗎嘛？係咪？大家知有呢啲 plan 㗎嘛？仲要我可唔可以同你哋講㗎？好似唔係同你哋講嘅喎，唔係嗰個見客講嘅，個客無端端有300萬翻嚟，跟住去到銀行，公銀行好有職業道德地咧，就冇 sell 保險，又冇 sell 一啲長年期嘅嘢。嗱 ，sell 保險唔係冇道德啊，即係意思我啲長年期保險啊，講清楚先啊。即係一個幾廿歲嘅人，佢幫佢買咩咧？幫佢買咗300萬美國國家債券，直債25年期。係啦，咁可以 trade 嘅，唔使25年先攞得翻嘅。咁但係過去個幾月發生咩事啊？美債跌咗15%，佢一個300萬無啦啦退休金1個月就冇咗15%，就冇咗40幾萬啦。美國國債喎 ，risk-free asset 喎，咁你過去鬧佢啊？
冇用㗎，你佢鬧個 bank 卡，就係我客，其中一個客，咁啊咁得意，咁啊我點算？冇得點算？有錢你唔打俾我，冇你輸咗錢先打俾我，你都細都冇你冇氣，係啦，哎呀咁細嘅數唔想煩你啊嘛，都係，早啲講啦，係。嗱咁所以咧呢度咧點解要分長中短？大家年青嘅同事們啊，都要知嘅。退休咧現金流真係好重要嘅。第一，第二，其實你啲錢擺佢你個客白，你唔幫佢 plan 咧，你個客真係面對兩個問題。第一，兩三個問題啦。第一個就係現金流不足，即係咩意思咧？最麻煩嘅咧就係嗱幾樣嘢嘅，我成日都覺得咧。生活費 reinvestment risk unexpected cash flow 哇！寫咗啲嘢你嗱得㗎啦。生活費點解咁難 plan 咧？一個月使2萬夠唔夠使？退休人士好主觀地冇所謂啊，個個唔同啊。但係個問題係，當一個退休人士佢就會計啦，2萬蚊一個月，一年24萬，未計通脹，未計通脹，我得200幾萬生活咗10年。咁如果我有400-500萬，係咪生活到20年？我今年60歲，使咗80歲，80歲唔死咁點算？咁會派息㗎嘛？咁有通脹㗎嘛？你冇講咩？即係第一，如果個客同你講咁會派息㗎嘛？第二。你未來20年有通脹咁啊，過去20年買條菜同搭架車都唔同價錢啦，同而家係咪？咁所以生活費重點係啲咩？就係 keep 住佢真係你唔好諗，究竟你唔好諗話到時啊，究竟係咪搣緊個本？重點就係你嗰300萬，佢 keep 住派緊500萬咧，派6厘俾你，你咪派30萬俾你，呢30萬你咪 keep 住使咯。真係要多嘅攞翻10萬出嚟使都仲夠使，就用之不竭，你就唔係 keep 住搣個本。如果唔係數好難計，係啦，咁嗰個所以而到有好多人好多老人家做啲乜？既然2萬蚊用唔夠過世，我就會用咩啊？我就會用15,000蚊啊！咁15,000蚊咪生活多20% 嘅時間咯，25% 時間咯，唔係講咩啊？呢個係其中一個做法。咁所以你想生活質素得到保障，一定要買 plan，做一個長期嘅，做一個長期嘅資金池。好啦，第二 reinvestment risk。就係頭先所講啦，300萬跌咗出嚟，喂你買美國國債咯喎 ，risk-free asset 咯喎，美國國債我哋傳統讀書係叫 risk-free asset 啦，因為長年期去到25年，美國政府唔執，即係繼續還到錢續到期係嘛？續到期嘅時候你就 risk-free 㗎啦嘛，係咪？佢一定會翻100蚊㗎嘛，不過唔知幾年之後啫嘛。咁你個 risk-free asset，但係喂原來你有再投資風險㗎喎，你突然間攞筆錢出嚟。米債同埋美債咪咁樣咯，而家好啦。第三 unexpected cash flow 就頭先所講啦，好多原因啦，可能層樓突然間要大維修，可能啊姨媽姑姐三姑六婆要使錢，跟住借鬼咗佢，跟住阿哥哥出殯，跟住之後屋企人冇錢俾，跟住之後佢頭家兩個細路冇錢俾，你要貼啲幫手俾10萬8幾萬蚊去幫手去嚇，幾個兄弟姊妹幫佢處理咗身後事，有冇呢啲人生意嘅議題要做㗎？大把啦，我哋做咁多年人嗰啲好多啲 story 啦，咁所以大家講到啲故事嘅時候，其實佢就真係要短中長線 cash flow，令到最重要個生活費得到保障。第二啲錢唔知去咗邊，或者一筆過無端端要做幾百萬嘅決定，而嗰幾百萬你退休㗎啦，你做唔翻呢個決定㗎啦。所以一定要分短中長線，係因為呢3個原因。lock up 咗佢，冇咁多人借錢，係真㗎。有啲人耳仔軟，特別年紀大咗之後，耳仔仲軟，好多人。OK，咁所以一般短嘅，我講緊1年2年嘅錢，咪揸 cash flow 做個定期咯，係咪？中嘅就真係由中年期開始，譬如就6年開始，每年派個錢俾你咯。咁第三，你會唔會做多個長嘅係你自己決定啦。即係可能嗰陣時以前我哋就判咗呢兩係作為短或者長啦，你自己決定咯。有問題，所以做退休大家有心理準備就執一執佢啦。所以咧，其實 MF 咧要賣得好咧，好多時候咧
重點係你個開場白要精準啦。第二，你啲 story 唔該對應得翻嚟夠，你自己知自己想賣咩價位。即係所以有啲同事話：哎呀，頂開200萬佢即食喎，梗係早知開大啲啦。簽咗先代咗就係你㗎啦，埋到台佢真係多嘅，咪笠多啲咯。唔係嘅都唔使諗咁辛苦，佢係你個客，佢永遠都係你個客，你咪 review 再嚟過咯。咁200蚊 standard full 食咗佢先啦，好唔好？即係佢意思食咗糊先啦。Alright， 咁一季如果咁一季一隻88000，其實今季都已經日本見啦，咪即係11月都日本見啦，件事都簡單啲啦，係咪？咁你咪幻想，你咪計，你咪 plan 到你自己個 action plan 係咩咯？喺你做緊即係咁，如果你真係要咩保費融資 support medical 定係唔知咩嘅，你自己加多少少落去啦。係啊，但係到時先再諗啦。好冇？好。咁你問？係啊，你哋咧要多啲故仔，多啲數字喺個腦袋度，唔好淨係係啊，我哋背咗咩566啊567啊，淨係識講566。好，邊個仲有先單話 ？Sorry， 頭先係 Goddy。多嚟嘅，咁簽咗張 MF 年繳地金6888。呢個係 lucky number。唔係啊，佢我琴日已經想問㗎啦，因為已經。因為其實計翻每個月應該4500左右嘅，咁跟住咁就索性寫到個數字易記咁樣。咁佢又覺得好啊，咁啊好過揀6444啊咁樣，咁跟住6888咯咁樣咯，係啦。咁本身同佢講就係話叫佢醫療融資嘅，咁但係講咗醫療融資之後，佢自己就即係都有啲諗法，佢就覺得其實都夠，如果生咗小朋友之後貨佢係小學嘅買讀書債咁樣，咁應該即係條數夠，咁佢就所以因為呢個原因簽咗。Sorry。即係我同佢講就係話醫療融資，咁但係咧佢就將呢一個 concept 套咗落去話其實我個小朋友第時需要買債嘅話，都係攞一嚿錢去幫佢 run 出嚟咯，咁然之後佢就因為呢一個原因去做咗呢份嘢啦。即係原本入就入醫療融資嘅，但係佢就諗住買 venture。係啊，即係佢咁樣套翻落件事度，咁就話咁我而家工定都差唔多啦，咁我就冇乜理佢話你究竟即係要我嚟供融資啲乜嘢啦，咁總之你 OK 就得啦咁樣。首先做4個8係我有講㗎，但係跟住佢自己因為爭太遠啦，都200蚊美金，多2000蚊美金啊！唔係，其實佢後邊加到因為佢本身嗰啲錢係齋貨銀行連定期都唔做嘅人嚟嘅，咁好嘅 start 咯，但係應該要再做。唔係，我覺得成日琴日講嗰樣嘢係好嘅，我哋而家幫你開始咗先，其實你仲有幾樣嘢未處理。我好 buy 個説法。即係呢件事係未完的故事，你千祈唔好諗住，即係個客千祈唔好諗住嗰件事，喂我又要買嘢啊，又要買嘢。Day one 同佢講咗，你淨做咗一 part 就有幾 part 嘢未搞，大哥，真係賴起上嚟都幾煩喎呢個。係啊，medical 係咪 full 你做？好啊。有咩問？好，唔該你。好，下一位係。我講啦，我今個禮拜我簽咗3張單啦，跟住有2張係嗰日落機就即刻簽嘅，一個係我中學同學嚟嘅，另一個係我之前讀書啲即係大學同學嗰啲啦。咁跟住咧有一個咧點解會買咧？就係、其實2個都係我跟咗好多，都唔係我中學同學識咗我好多年，跟住然之後一直都有知道我做啲咩啦，跟住然之後之前有 sell 過 Elas 啦、Darwin 啦，全部都唔 buy 啦，因為佢係自己投資美股嗰啲嚟嘅。跟住佢係 show 埋佢美股啊卡俾我睇，佢每年賺幾多錢嗰啲。咁直至到咧就係、因為即係我轉咗 FWD 啦，咁跟住因為 FWD 成日都好多演唱會啦，咁之前上年有張學友嘅，跟住我又攞到啦，跟住我就同佢一齊睇，我請佢去睇張學友啦，跟住然之後咧結果佢就嚟去旅行，跟住佢就上網撳 FWD 嘅
嗰啲直銷嗰啲旅遊保嗰啲嘢啦。咁佢就會見到其實 FWD 嘅直銷產品咧有自優性啦，即係好多呢啲咁樣嘅。跟住佢就問我你有冇呢隻 plan 做啦？跟住我就話有啦。跟住所以就好快就因為佢哋有條 bar 就可能幾多即係幾多錢，即係 FWD 個直銷平台嗰個網上嗰個平台就係你買幾多錢我就會送幾多錢 coupon 嗰啲咁樣嘅嘢俾你啦。跟住我個中堂咧係問我攞 coupon， 跟住我就睇下佢條 bar 係幾多錢啦。跟住我心諗嗌500蚊就算數啦，俾你啦咁樣。咁所以就係咁樣，跟住就簽咗啦。咁跟住另一個咧就係因為佢喺附近翻工嘅，佢係做 January 嘅 underwriter 嚟嘅。我哋好耐冇見㗎啦，跟住差唔多7年定8年冇見。跟住，然之後咧就係嗰日唔知，我好似因為我成日喺個電梯度影相，我會 po 自己嗰啲 OOTD 啦 ，OOTD 即係嗰啲係啊。跟住然之後佢就問我：咦，原來你喺鰂魚涌翻工咩？跟住我話係啦。跟住佢話佢而家都係鰂魚涌咧，因為佢之前做醫昂嘅 underwriting 嘅，跟住而家就過咗 January 做 underwriting 啦。跟住然之後佢就話佢都有買 FWD 嘅產品啦，就係嗰張總之都係啲直銷保單嘅嘢，跟住咁啱到期，佢就話想揾翻一個人跟翻。咁跟住我飛之前咧，我就帶咗佢上13樓嘅時候咧，lapse 咗嗰張單，因為佢啱啱到期嘛。跟住然之後再買翻張高啲墊底費嘅 plan 咁樣。呢個總之都係咁啦。咁跟住然之後，琴日簽嗰張咧係我第一批嗰啲卡人嚟嘅。咁跟住但係因為我琴日簽嗰個咧唔係我即係佢老婆嚟嘅，因為佢老婆咧本身今年12月生咗個 BB 啦，唔係上年12月生咗個 BB。咁跟住咧，我同呢個客人咧本身係以前咧 DSE 考 oral 嘅時候上網識嘅。咁跟住好多年前考 oral，因為上網跟住大家你要 practice 嗰個 oral 㗎嘛。跟住我哋即係你上網約人？唔係我約，係我啲中學同學約嘅，跟住然之後就識咗呢個人，咁跟住冇幾耐佢就做。咁樣練 oral 嘅咩？我從來冇練聽過 oral 從來都唔係重點。佢仲跟住總之有4。幫佢温㗎，嗰段時間有 oral，咁真係温書咁樣，温書都唔學界蘭桂坊，係最多行一行去智商室，然之後識女仔嘅。唔緊要啦，總之個重點係總之我同佢係以前係 oral 嗰陣識啦，咁跟住然之後就係跟住後尾佢就去咗投考呢個警察，跟住而家做埋督察啦，咁係我第一批卡人嚟嘅，咁跟住然之後冇幾耐睇住佢結婚生小朋友，跟住佢老婆就喺佢生之前就 WhatsApp 我，就問啲小朋友危疾嗰啲嘢啦，跟住冇覆到啦，咁冇覆到我都唔理啦，咁跟住直至到我翻嚟前幾日啦，跟住然之後佢就問我小朋友保險嗰啲嘢啦，咁因為 Edmond 教咧就係小朋友嘅保險全部都係 sell 呢個以惠理嘅，咁我就全部都唔講嗰個醫家保，直接講以惠理咁樣，咁跟住然之後我就掉晒。大鑊。我都知咁講。係啊。唔緊要啦，唔緊要啦，我撈到咩？我有醫家保好似第一次聽嘅。哦 v i v a 未聽過。啲名啲中英文名好煩啊，真係。好，繼續，唔好意思。跟住，然之後，因為我上個禮拜之前，我之前已經再簽咗一張 BB 保險啊嘛。咁跟住我就直接再推翻，即係一模一樣嘢，只不過嗰個男同埋女，即係個價錢有啲唔同啫嘛。咁跟住我就推嗰個 BB 係半私家病，即係半私家病房。咁所以琴日我出嚟見到佢老婆，跟住因為之前一直都冇見過面，跟住然之後就有傾埋佢老婆嗰張危疾啦，跟住然之後佢老婆嗰張住院啦，因為佢哋兩個都係公務員嚟，一個做入境處，一個做督察嘅。咁跟住然之後扣稅年金啦，跟住同埋我順便話埋俾佢知，原來佢老公有張YF Life 嘅年金啦，跟住一直都唔攞錢出嚟買嘢啦。咁跟住佢就原來我老公有呢啲嘢㗎，咁我都唔知喎咁講。你老公好多嘢都唔知。跟住咁樣上嚟人都會講啲咁嘅嘢，唔使再上去。跟住，但係佢嗰張 YF Life 唔係跟我買，跟佢以前嗰啲 agents 買㗎，供一世嗰啲年金 plan 嚟㗎。跟住，即係由18歲供到你終身嗰種年金 plan 嚟嘅。應該冇供一世嘅。有啊，以前有啊。應該唔係叫年金，係真係年金嚟㗎，我睇過佢個 plan 嚟㗎。寫就話寫年金，但係其實就
即係唔係而家做緊嗰啲扣稅年金？唔係，佢係叫年金。跟住總之就係琴日就傾埋佢老婆嗰張住院，跟住危疾同埋小朋友張危疾，仲有佢先生張高端醫療。咁因為琴日石 wing 個 sharing 都有打動到我，就係佢話你唔好等下次，你要一次過講晒個客仲有啲咩嘢要做。咁跟住然之後個客就話：咁我翻屋企睇下啲單先，因為佢哋兩個因為政府公務員係有 full medical 噶嘛，咁佢哋就話要睇下買啲墊底費嗰啲咁樣。咁所以就係咁樣，琴日就大概簽咗1張啦，咁仲有3張定4張會翻嚟咯，即係同一個客咁樣。所以就係咁咯。唔係都係要諗啊！大家要成為身邊嘅人嘅，即係諗起呢啲嘢咧，點樣令到佢第一個嚟揾你？呢件事都我都有問佢啊，我話其實因為我知佢媽同爹哋係做，即係佢老婆係做，佢媽同爹哋係做保險㗎嘛。跟住我就問佢：我點解你唔問翻你爹哋媽咪？跟住佢就話：爹哋媽咪咁老都跟唔到我啲嘢啦咁講。跟住同埋佢話佢問佢身邊啲朋友，個個都話佢身邊啲 agent 好好，但我又講唔到佢哋好喺邊。跟住佢話：但係你答我先生嗰啲車保啊、勞保啊，同埋嗰啲旅遊保嗰啲嘢，全部都答得好足啦。佢話唔係你覆得好快啦。佢話所以我大概都知道，就算我冇見過啦，我大概都知道你個人係信得過，同埋你講嘢 make sense 咯。所以就係咁。好，下一位 Eden。sorry， 仲有冇啊？哦。少女嚟啲啊！我想用阿 Marco 嗰句，我都來得太突然。都係簽咗 M 咧，咁就16蚊1年。16蚊1年，16蚊1個月。美金。咁，頭先講即係你哋咁講，我又諗下，其實我點 sell MF 嘅咧，即係啲咩 gimmick 或者 script 去 sell MF，通常都係啲客俾我畫到佢有嚿錢啊咁樣，咁我就同佢講，係咯，就作。問下佢嚿錢會點用啊？擺唔擺得啊？咁，但係通常我就好少用6厘去 sell 佢嘅，因為我成日都覺得攞6厘出嚟咧太少啦，都唔知點使。咁我就會帶佢睇遠啲，睇10，我第1年先攞嘅，我攞10%。咁係咯。啊！呢個客咧係 referral 嚟㗎。係。我人生第一個 referral。做咗16年啊，係咪咩？同佢講，我冇記錯啊。你見過有幾多個客知喎？咁點解你唔係啊？你客又唔多 ，referral 又未試過收，咁你點樣捱咁多年啊？你都捱10啦。你得佢咪即係咁問啊？好成日都。OK。你有10幾個 family 啊？係啊，10幾個 family 同10幾個客加埋，跟住之後有簽過500幾張單，跟住之後但係咁條數好似包唔到咁樣。你簽嘅單量就少過我喎，好勁喎！會教練啫，我之前都冇乜嘅。點解突然間 referral 嘅？我都好 surprise 嘅，就好開心嗰下突然間。有咪嗰下突然間好開心？點解有 referral 啊？我都即係好，因為未成功過㗎嘛。之前其實都有 referral 但係都咁今次就係有個客就話俾我知，佢嗰日同個 friend 傾偈，因為佢就退咗休啦，咁就同個 friend 傾偈就話介紹俾你啦咁樣。咁我話好，你介紹俾我，咁我通常都會話，不如你俾佢電話我啦，我聯絡佢啦，佢實唔會揾我㗎。咁佢話唔好啦，等佢揾你啦，佢話佢揾你。咁隔1個禮拜佢都未揾我，咁我再同佢講啦，我話會唔會我去揾佢啊？我問咗佢啦，佢話過兩日揾你㗎啦，咁即係過2日揾咗我啦。咁出嚟第一次見都幾好傾咯，佢同我生日差唔多啊，即係
百事又差唔多啊，類似啦 MBTI 又差唔多啊，又係 I 人啊嗰啲咁樣係咪？佢唔係 I 人嚟嘅，咁多嘢講。咁即係傾得到兩句偈啦。咁跟住佢本身已經 ready 咗㗎啦嘛，呢嚿錢係佢啲定期嚟嘅。咁所以咪都每個1萬順利地簽咗呢個。12萬。長 GD。啊！我想佢琴日咧問我喎，我個 friend 你會唔會有啲 referral money 俾佢㗎？